大家好，我係 David。喺位於屯門良田村有一條小小嘅山路，走上菠蘿山上邊有一個極具特色嘅峽谷地形。良田坳峽谷亦都係被譽為港版嘅大峽谷。嗰一度受到長期風化同埋侵蝕，形成咗一個大峽谷嘅景象，非常壯觀，係由人爭相影相打卡嘅地方。大家未去過真正嘅大峽谷之前，不如先等我哋一齊欣賞一下呢一個迷你嘅港版大峽谷先啦。喺開始行山之前，而家上緊網睇緊 video 嘅你，有冇曾經連接過公共嘅 WiFi 嘅時候，擔心過網絡安全嘅問題？ Surfshark VPN 幫到你。有冇曾經上過一啲假嘅網站，套取你個人嘅密碼同埋資料呢？ Surfshark VPN 幫到你。有冇曾經被植入一啲惡意嘅程式喺你嘅上網裝置上邊，將你嘅網絡蹤跡發送出去？ Surfshark VPN 幫到你。Surfshark VPN 係一個虛擬嘅專用網絡，通過加密嘅通道連接到互聯網，確保咗在線嘅私隱、敏感嘅數據得到充分嘅保護，可以用喺保護公共 WiFi 熱點連接、隱藏 IP 地址、保護個人嘅瀏覽私隱。去到某啲地方上唔到網嘅時候， Surfshark VPN 都可以幫你繞過審查，任何嘅地方都可以訪問任何嘅內容。想去旅行嘅時候，網上買機票住宿， Shark VPN 都可以幫你隱藏身份地域，防止被抬價。而家即刻登入呢個網站，輸入 David 就可以享有15折嘅優惠體驗，同埋額外3個月嘅使用限權。唔啱用嘅話，仲有30日嘅全額退款保證。好啦，唔阻大家，請大家繼續欣賞行山影片。前往嘅方法，我哋可以坐港鐵去到兆康站，再轉搭輕鐵，坐到去新圍站落車。住九龍區嘅朋友，亦都可以坐巴士258D，坐到去新圍苑站落車。落車嘅地方正正就係輕鐵新圍站嘅附近。喺落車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過輕鐵軌嘅對面嘅。咁要上菠蘿山呢，先要穿過呢一個屋村，行大概8分鐘左右，先可以揾到條上山嘅路。我哋一路靠右行過斑馬線，斑馬線嘅右邊會有良田廣場，可以買地一啲食水先至出發。由於而家夏季天氣非常炎熱啊，大家上山之前一定要有充足嘅水分補給。穿過屋村，走到去屋村嘅外圍，呢一度就係上菠蘿山嘅起點啦。而家就正式出發，同大家一齊尋找港版大峽谷啦。咁喺上山嘅初段呢，我哋可以揾到一啲祭祀嘅壇。咁呢度呢，擺放咗好多嘅塑像啦，包括係觀音像、土地啦，仲有招財貓。菠蘿山呢一條山路呢，有別於香港其他嘅山路，我覺得係比較有人情味啲嘅。咁大家睇落去就會明白噶啦。走到去樹蔭之外呢，我哋就可以望出去出邊嘅山景。望到綠油油嘅山，個人都特別醒神啊！行埋上去山上邊，望落嚟嘅風景就更加精彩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係要不斷向上行，行上山。大家唔好睇小菠蘿山，因為佢都有海拔121米咁高。上咁高嘅山呢，都係幾消耗體力同埋流失水分。加上天氣炎熱，大家一定要量力而為。感到不適嘅時候，記得要坐低休息。咦，我哋又揾到一個祭祀嘅壇，咁呢度嘅村民呢，都會喺度上香供奉觀音，所以呢一度呢，都有好大嘅煙霧啊。咁行咗咁耐呢，大家可能都留意到呢一條山路呢，有別於其他香港嘅山路，因為成條上山嘅路上邊呢，全部都係石屎路嚟嘅，而且係冇樓梯級，一路都係一條斜路嚟嘅，所以呢一條行山嘅路好適合一啲村民喺度晨運用嘅。一大清早呢，已經有好多嘅行山客上山。上到去呢度呢，終於有個地方俾我哋可以喺度休息同埋鑑賞風景。已經上到去一個好高嘅位置，望返落去下邊呢，周圍都係綠油油一片，非常心曠神怡。喺高山上面吹住涼風呢，都特別醒神啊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呢一度搭建嘅凳呢，並唔似係一啲康文署搭建出嚟嘅凳，用一啲好靚嘅瓷磚搭建咗一排。清涼而又可以望到好風景嘅休憩處出嚟，可見呢一度晨運嘅行山客非常珍重呢一個地方。好啦，休息完我哋又繼續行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地下上面鋪設咗好多嘅碎石，係因為菠蘿山上面呢條山路呢，有好多嘅泥漿啊，鋪設碎石呢，就可以防線啦。仲有一啲竹棚搭建嘅帳篷，好似一啲驛站一樣啊。隔離呢，又有一處嘅休憩處。搭建咗一啲嘅凳俾大家欣賞風景，一齊睇下前邊有咩風景啦。
喺山嘅下邊呢，有人就喺度種樹嘅。呢片嘅草原呢，真係好令人舒泰啊！周圍嘅山頭呢，都係差唔多高，令到呢一度呢更加通風清涼。呢一處嘅地方呢，周圍都係一啲山下所植嘅樹嚟嘅。可見呢度嘅山下呢，非常愛護呢一個地方，唔怪得呢一度呢會被稱為屯門嘅後花園。依山為家，充滿住人情味。呢一座山呢，真係好似一個大家庭一樣，一齊共同擁有呢一個後花園，共同修葺同埋打理好呢一個後花園。有人會喺度搭建一啲凳啦、帳篷啦、種花啦，同埋祭祀等等。大家呢都特別珍重呢一座山。上到嚟呢個高位呢，望出去嘅風景好似高原一樣咁遼闊。好，我哋又繼續向住高山進發。上埋去呢一條路呢，就已經到達山頂噶啦。左手邊有一條一字排嘅山脊，陣間我哋就會通過呢一條山脊呢，一路落山。嗰度呢，就係呢座山最高嘅位置啦。我哋差唔多已經行到上嚟山頂嘅位置，試下從呢一度望返出去嘅風景又係點嘅呢？望返出去嘅風景，菠蘿山呢一度嘅地形真係非常獨特啊！每一座山頭呢，都係差唔多咁嘅高度，各個嘅山頭聚集埋一齊呢，就好似一個高原一樣，地勢高而平坦，望落去呢，一啲都唔陡峭。由呢度望出去呢，都有啲被阻擋嘅感覺。等我哋一齊再上去其他地方睇啦。行到呢一度呢，就已經係成座山嘅最高處啦。可以睇到呢，石屎地呢，就喺呢一度終止咗啦。接住落嚟呢，呢一度就係一片嘅黃土泥地，金黃色一片。而家就等我哋一齊落山啦。一路行落去呢，就係頭先望到嘅一字排嘅山脊。從呢度望出去呢，風景就更加遼闊啦。山與山之間呢，呈現一個 V 字形，一齊感受一下呢一度嘅靈氣。再睇下山嘅另一面呢，又係啲咩景象啦？呢一面嘅山頭呢，泥土就比較紅，下邊有一條俾人行過嘅山路。大家行呢條路呢，都要分外小心啊，因為呢度嘅路呢，周圍都係泥漿一片。掛住欣賞風景嘅話呢，真係好容易會跣低啊！所以記得要留意地下條路有冇泥凼啦。不過呢度地下呢，通常都會鋪設一啲嘅網同埋石仔，防止一啲行山嘅人呢會跣低跌親。咦，咁大家可能都會疑惑，點解上到嚟山頂呢都係望唔到一個大峽谷嘅地形嘅呢？唔使心急，我哋望落去下邊黃土嘅地方呢，就係大峽谷嘅地形啦。咁辛苦上到嚟山頂，梗係要好好欣賞呢一度嘅風景啦。望住呢一個山勢，係咪越嚟越似一個峽谷嘅地形呢？行呢條路上邊呢，真係非常之清新舒泰啊！走到呢個地方呢，有塊石頭呢，就提咗一啲字嘅字，就雖然太潦草，唔知寫咗啲咩，但係相信都係為咗描述呢一度嘅地方有幾咁靚。哇！喺呢一度望出去嘅風景呢，就更加正啊！完全唔覺得自己置身於香港，望唔到高樓大廈，全部都係一啲大自然嘅環境，有山有水，空曠遼闊，青綠色一片，充滿靈氣。山頂呢一度呢，真係想留耐多啲啊！不過都唔可以忘記今日嘅目的係尋找港版嘅大峽谷。睇到呢度嘅山勢呢，真係越嚟越似一個峽谷嘅地形啦。有人呢喺度種植咗好多嘅樹，呢個人可能就係喺度長住嘅居民。依山為家，呢一面嘅風景可以望到好多嘅山脈。繼續行落去呢，就好似走入人哋嘅花園一樣。呢度呢，種咗好多棵嘅樹苗呢，喺度粉飾自己嘅屋企啊。山頂呢度又有一處休息嘅地方，有告示牌提醒大家要注意清潔。呢度亦都建造咗一個個嘅花圈，條路行起上嚟好有親切感。呢個車胎培植嘅植物呢，喺下邊呢會種咗好多棵嘅呢啲植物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衝落去下低啦。喺呢度呢，揾到一條小徑，入邊就可以通去一個秘密嘅花園。喺呢度呢，起咗一個灌溉用嘅水池，收集雨水。瓷磚砌成嘅座椅呢，就唔係山墳嚟嘅。呢一度都可以欣賞到好風景，可以坐喺瓷磚砌成嘅座椅上邊，靜靜飽覽呢一處嘅風光，感受萬物嘅靈氣。喺度專登起咗個座椅呢，面向住座山呢，真係有一種土皇帝嘅感覺啊！望住自己嘅江山，我哋又要開始落山啦。再過冇幾遠就可以到達我哋今日嘅目的地。
良田坳峽谷，港版嘅大峽谷，下邊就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啦。終點在望，好，事不宜遲，等我哋一齊落去參觀一下啦。前面大隻藍色水牌寫住危險嘅路呢，就係大峽谷嘅位置啦。等我哋即刻走前去睇下啦。終於到達咗我哋今日打卡嘅目的地啦。嗱，睇呢度嘅山勢呢，真係非常似一個大峽谷啊！呢個地方非常震撼同埋壯觀啊！但喺度打卡呢，都係真係要注意安全啊！因為由呢度去到峽谷底嘅高度非常之深啊，由呢度失足跣落去呢，真係可以致命嘅。所以我哋企喺上高呢度，唔好行咁埋呢，影相就算噶啦。行到嚟前端呢度，俾大家欣賞一下呢一個峽谷幾咁壯觀啦。岩土嘅顏色同埋形態幾咁宏偉。如果可以親身嚟到現場呢一度睇呢，場面就更加震撼啦。有人亦都會喺呢一度等到夜晚日落黃昏嘅時候，金黃色嘅光線打落去峽谷底，透出金黃色嘅岩石，非常之靚。另外，再一次要提醒大家，千祈唔好當個藍色水牌係流嘅，亦都唔好為咗影一張相試圖走落去下邊，因為呢一處嘅岩石呢，受到長期嘅風化，非常之脆弱嘅。加上呢一度呢，有非常之多嘅粉沙，係非常之跣嘅，所以大家最好都係遠距離觀賞就算噶啦。不過從呢度望出去呢，都未夠震撼啊！等我哋一齊嘗試行過去啦。行呢條路呢，真係要注意安全啊！地下嘅細沙粒呢，係真係非常之跣噶吓。呢一個角度呢，就係遊人爭相影相嘅角度啦，亦都可以望到日落嘅角度。喺呢個夾縫中嘅角度望出去嘅視覺就更加獨特同埋震撼。留意返呢度係會有山狗嘅，如果怕狗嘅朋友呢，要分外小心啊！走過呢個大峽谷呢，因為上面嗰條路呢比較窄，所以大家都最好走下邊嗰條路，避免發生危險。好啦，嘗試走到去峽谷嘅另一邊，睇下呢一邊嘅視覺又係點噶啦。而家就企喺呢嚿白色石上邊，望返出去，呢度嘅山勢真係非常之險要啊！所以大家記得影相嘅同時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呢個位真係好危險啊！離開峽谷呢，如果大家想影相嘅話呢，仲有一個好安全嘅位置，就係喺隔籬嘅呢一個小小嘅峽谷。啲遊客呢就好中意企喺呢個中間位置嗰度呢，低炒影返出去，影出嚟嘅風光都一樣好靚，亦都好安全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呢，就已經同大家遊覽完一次嘅港版迷你大峽谷啦。希望你中意今日介紹嘅行山路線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， 同埋將呢條片分享俾你中意郊遊嘅朋友。大家要注意返，由良田坳去到下白泥，大部分地方呢都係屬於青山練靶場嘅軍事禁地，所以喺練習射擊嘅日子呢，就千祈唔好進入範圍入邊。射擊練習開始前呢，練習區嗰度就會懸掛紅色旗，見到紅色旗嘅話呢，大家就要特別注意啦。咁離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一路沿住呢條路一路行落山，行到去下邊下白泥村公所嗰度呢，就會有33號小巴。咁我哋就可以坐呢個小巴去到天水圍嘅西鐵站。喺菠蘿山嘅下邊呢，種滿咗好多棵呢啲嘅植物。有冇人知呢一棵嘅植物叫咩名呢？知道嘅話呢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